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胡椒酸菜豬肚湯啊，又或者係酸菜胡椒豬肚湯啊，又或者係豬肚酸菜胡椒湯 ，up to 你啦。總之咧有呢3樣材料喺度嘅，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乜都未開始之前咧，浸咧呢一個鹹酸菜，浸佢咧起碼30分鐘 ，OK， 然後咧先要搞個豬肚。好啦，咁然後咧就係呢一個豬肚啦。呢一個咧，我喺街市豬肉檔度新鮮買翻嚟嘅新鮮豬肚。嗱，我知道咧有好多人咧就話吓，要處理豬肚，喂，唔好搞啦。我去咧買嗰啲咧已經係急凍啊，整好咗啊嗰啲咧切好晒嗰啲，我翻嚟整咪得咯咁樣。唔係唔得，不過咧一個溫馨提示嘅啫。你唔知道啲人咧係點樣去洗呢一個豬肚啊？嗱，我就覺得咧，如果你學識咗點樣洗之後咧，你整呢一個豬肚，任何豬肚湯啊或者炒啦都好啦，呢個咁樣有關豬肚嘅餸菜咧，我覺得你自己都會安心啲嘅。同埋咧，你又可以學多樣嘢啊嘛。豬肚咧其實洗嗰個方法咧唔難嘅，即係去處理豬肚嘅方法咧唔難嘅，不過係需要啲時間 ，OK？ 你試一試，其實咧係 OK 嘅，唔使擔心，唔好緊張。你試咗學咗，最多係乜嘢？最多咪就係唔 work 咯，或者係最多衰咗咯，衰到咪再嚟多次咯，有乜問題咧？係咪？最緊要咧肯試嚟咯噃，我哋 OK？ 好嗱，呢個豬肚咧，我哋首先咧要揾一啲清潔用品嘅，我稱之為呢3樣嘢咧就係豬肚清潔3寶啊，冇錯啦。呢3樣嘢係乜嘢咧？包括咧就有呢個粗鹽啦，有呢一個中筋麵粉啦，同埋呢一個白醋嘅。嗱，我去處理呢一個豬肚嗰陣時咧，我就會有啲程序嘅。OK， 好啦，我哋開始啦噃。好啦，嗱，我咧就預備咗一個手套，點解咧？就因為咧，我隻手指咧見到呢度損咗，好痛，損咗。咁點算咧？就因為咧，我去抄嗰啲刀嗰陣時咧，就唔小心咧俾一包麵包刀咧鋸到。哇！麵包刀鋸到係一個最痛嘅一個感覺嚟嘅。唉，唔好再講啦。總之咧，所以咧，我哋清洗豬肚咧，我就要咧戴翻一隻手套咁多啦。嗱，我哋咧會見到咧就係呢一個豬肚咧，呢個係個面嚟嘅，呢個係面嚟嘅。哇，你睇下幾污糟，呢啲嘢都要洗一洗先啦，佢即刻會嘔晒出嚟啊！嗱，你見到頭先嗰堆咁樣嘅 slimy 嘢啦，其實咧係留咗喺豬肚入邊嗰啲咁樣嘅胃液啊，嗰啲咁樣嘅嘢嚟㗎。咁啊，所以咧你去處理個豬肚嗰陣時咧，就要留意呢啲嘢啦嚇。咁啊，其實個味道咧都臭臭地嘅，不過如果你經歷過之後咧，你就會識啦 ，alright？ 咁你會見到頭先我一攞上嚟嗰陣時咧，哇，倒晒出嚟，咁你即刻咧就會沖水 ，OK？ 好啦，咁然後咧，你會見到咧呢度有一啲肥膏喎，咁我會點做咧？我就剪咗佢先，順住呢個位，其實好容易嘅啫，佢咧淨係黐喺個邊邊度嘅，你見唔見到？係啦，好，拎走呢3樣先，好，咁剪一剪佢咧就 OK 噶啦。我哋咧唔想有呢啲肥膏黐住喺度嘅，呢個一定要用鉸剪噶啦，見到？哇，不用，不要，好，搞掂。我哋咧抌咗啲嘢佢啦。好啦，而家我哋開始清洗咯，3寶出動啦。第一個咧，我哋用粗鹽先嘅，我哋落咗一半粗鹽啊，剩翻啲啊。跟住咧，我哋就捽啦。好，沖水。沖完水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反個豬肚出嚟咯，揾個口先。好啦，咁我哋咧就將佢反出嚟啦。咁因為咧，我哋要清洗嗰個內部啊。哇，咁大少少，要易啲反啦。會。你反嗰陣時咧，你會發現咧係滑曬咁樣嘅。呢啲嘢咧，我哋一陣咧係一定要整走佢嘅。嗱，呢啲咧黃位咧，我哋一陣咧又要整走佢嘅。OK， 不過逐步嚟。好，剩翻嗰啲鹽倒埋落去，捽啦。好，捽完之後又沖水。好，沖完水咯喎。嗱，已經咧係初步嘅潔淨咧出現咗噶啦。跟住第2步，麵粉。嗱，麵粉咧又係放一半先。
嗱咁啊，點解要用麵粉咧？就因為咧麵粉嗰個黏力好強啊，佢可以將咧即係嗰啲污糟嘢咧黐走晒佢。OK， 麵粉就係有呢啲咁嘅功效咧。你洗蠔咧有陣時咧都會落麵粉去洗一洗佢嘛。有啲人咧就中意落呢一個baking powder 去做嘅。咁啊，我覺得貴得滯，麵粉都 OK 㗎啦嚇。好嚟咯喎，好啦，再落多少少，佢咧已經係黐實晒啦 ，which is 係好嘅。好，沖水。嗱，你喺沖水嗰陣時咧就咁樣啦，都照樣咧去洗一洗佢嘅嚇。OK， 好，繼續。好，沖洗完畢，繼續落埋啲麵粉佢，繼續去捽咯喎。好，再沖洗。哇，好正啊！越洗越乾淨，倒埋其餘嗰啲落去。好啦，再清洗啦噃。好，清洗豬肚三寶咧，最後一個咧就係白醋啦。嘣！嗱，咁我哋咧落晒落去啦，然後咧係咁捽下佢啦。嗱，其實點解落白醋咧？白醋咧其實會最後咧幫手咧整走嗰陣豬肚嘅腥味嘅，同埋咧豬肚入邊咧係有啲滑潺潺嘅嘢喺度，我哋要整走佢嘅。咁於是乎白醋咧就會起到個功用啦。之前咧鹽啊、麵粉啊就係咧將污糟嘢咧搞掂佢，但係咧白醋咧就可以幫呢一個豬肚嗰啲潺咧真係整走咗佢啦。呢一個都幾重要嘅步驟嚟㗎。OK， 咁我哋繼續捽下佢啦噃。好，沖水。好啦，咁啊而家咧嗰個豬肚咧，你見到咧都乾淨咗好多啦嚇。咁而同埋咧開始仲要白咗好多添。OK， 嗱而家咧咁樣洗法咧，我哋就安心好多啦，係咪？咁繼續㗎啦噃。好啦，嚟到呢一個位咧，好多教人去處理豬肚嘅片咧，都會教你出水，將個豬肚就係俾啲薑啊、葱啊，甚至乎有啲人係八角啊咁樣咧，就去將嗰個豬肚出水，整一整走啲味嘅。嗱，有另一個方法咧，我就喺啲街市嘅豬肉檔咧就學翻嚟嘅。咁佢係點樣教我咧？佢就話：你唔使出水嘅，出水咧仲搞到嗰啲豬肚咧再腍啲嘅，一陣咧你再煮就太腍就唔好食㗎啦咁樣。咁佢就話咩咧？佢就話你揾一個白鑊去煎下呢一個豬肚。我話吓，得唔得啊？咁樣佢話你信我啦 ，OK 嘅。你要煎一煎咧嗰個豬肚咧，嗰個腥味咧先至走得仲徹底嘅。係咩咁樣？咁跟住咧我自己就試咗一次，咁 which is 咧係真嘅，係 true 嘅呢件事。咁所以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個用白鑊咧去最後處理呢個豬肚嘅步驟，就係可以徹底咁剔除佢啲腥味啦嚇。OK， 好啦，我哋咧燒熱咗個鑊啦，咁然後豬肚喺度啦，而家咧我哋就將佢可以放落去咯噃，有啲水啦當然，咁我哋咧就由佢喺度整一整啦。其實咧，如果你見到有啲多餘嘅水喺度咧，我有陣時就會倒走咗啲水，因為咧我真係想將嗰個豬肚咧整燶咗佢嘅咁樣，少少燶啦嚇，唔係真係燶晒啦。好啦，我而家咧倒一倒啲水走，然後咧再放翻落去，中大火去做呢件事，開大啲抽氣扇先。好啦，有少少呢啲咁樣燶咧 OK 嘅。好，第二邊啦，同樣地咁做。好啦，又有多餘嘅水，我又倒走佢啦。見到啲窿位啊 ，good， 咁就嗰啲腥味啊，真係會走得好好啊。好 ，OK 啦，每邊咧大概3分鐘到啦 ，OK， 跟住咧我哋將佢攞埋一二角，起佢先，因為咧我哋而家就要切一切呢一個鹹酸菜啦。好，咁啊浸咗30分鐘，我哋倒咗啲水出嚟先。浸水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鹹酸菜真係好鹹啊！咁我哋咧唔想影響咗嗰個湯嗰個味道，即係太過冚咗個胡椒啊或者豬肚味。咁於是乎我哋浸一浸佢，咁等到嗰啲鹹味冇咁犀利咧，咁啊擺落個湯度咧就啱啱好啦。咁我哋咧買一棵啦，我買咗一棵翻嚟啦。哇，唔係一棵，對唔住，半棵。咁然後咧睇下你想點啦。如果你中意靚少少嘅話咧，你可以切咗啲葉先，講究啲啊。好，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切片啦 ，OK。然後呢啲咧，如果你覺得有啲太大塊嘅話咧，咁就切開一半咯。盡量希望呢啲 size 係差唔多嘅。
咁咧你食嗰陣時咧，你要諗下喎，你冇太大塊咧，你真係唔想放落口噶嘛。咁你切到咧差唔多 bite size 咁咧就好好啦。要從食客嘅角度諗嘅，有陣時唔係有陣時啊，直情成日都要啊。OK， 切到晒啦，切到晒之後咧，我哋就要白鑊炒一炒個鹹酸菜嘞噃。好啦，燒熱咗個鑊啦，咁我哋咧又可以將啲鹹酸菜咧放落去咯。我用緊咧就係一個中大火嘅 ，OK？ 因為基本上咧，我哋白鑊炒佢嗰陣時咧，太細嘅火咧，你會令到嗰啲水分咧出咗嚟，然後喺度煮緊個鹹酸菜。咁於是乎咧，我哋要做乜嘢咧？就係個火咧係要偏大少少啦，令到佢啲水出咗嚟嗰陣時咧，冇辦法留喺個鑊嗰度。OK？ 就係咁嘅意思啦。咁樣炒咗呢一個鹹酸菜咧，其實佢嗰個鹹水味咧會再出多啲。咁令到嗰個原本嗰種醃嘅香味咧留喺度嘅，咁於是乎咧嗰個湯咧就會更加好啦。好，咁你見到咧有啲菜框咧，好似嗱咁樣啦，有少少啡色出現咗咧，咁啊已經係 ready 噶啦。OK， 我哋唔使真係哇炒到佢乾爭爭咁樣。OK， 好，熄咗個火，用翻個兜啦。咁啊，因為咧都一陣會再煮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搞下啲白胡椒咯噃。好啦，白胡椒出場，正哦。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揾一個石盅啦，將嗰啲胡椒咧就倒落去先。嗱，有啲人咧會想嗰個白胡椒個味再勁啲咧，就喺個鑊度烘一烘嘅。我就覺得咧可做可唔做嘅喺呢一個湯度。如果你中意個味係強啲嘅話咧，你做啦嚇，然後先至咧去扼碎佢啊！咁啊，而家咧我哋扼佢先。好啦，嗱，基本上我哋唔係要將佢整到爛晒嘅，我哋咧只不過咧係要將佢研碎少少嘅啫，等嗰啲味道就出啲。然後咧預備定啲茶包，我咧就會預備2個嘅。咁啊點解咧？就因為我唔想佢一個咧太多，咁啊會塞實晒咧，又容易爆啦，啲味咧又未必出得晒嚟。OK， 一個咁啊好啲啦。第二個 ，OK， 2個包包。我記得咧，以前我阿爺咧就好中意整呢一個胡椒豬肚湯嘅，咁佢就唔會放鹹酸菜嘅。咁我咧就係嗰陣時開始咧中意飲呢一個湯啦。我覺得嗰個味道咧，唔知點解係好香，即係嗰種辣味係好正嘅係。咁而我又中意飲個湯啦，跟住咧又中意食嗰個豬肚啦，咁又係。多謝我啲祖父母咧嘅一個動作啦，就係成日煮呢一個啦。咁佢哋咧好中意有一個，我諗好多人都買嗰啲鐵嘅茶囊啊嚇，咁啊就擺啲胡椒落去，然後成個咧抌落去做嘅。因為咧其實嗰啲鐵嘅所謂嘅茶囊而家係多數波波啦，咁你有好多用途嘅，你買翻嚟咧可以用嚟做滷水啊，或者胡椒豬肚湯啊。總之咧有啲材料咧，你唔想嘥啲每次用嘅茶包，用翻一個鐵嘅咧，其實咧就好啲嘅。咁啊 ，anyway， 少少分享啫。咁你繼續做啦。好啦，記唔記得我哋嘅豬肚咁啊喺1、2角咧攤凍咗啦。咁啊，你要記住咧，呢啲咁樣嘅黃色嘢咧，一定要刮走佢啊嚇。咁我咧用把刀仔咧咁樣刮啦。咁當然咧，你唔係咁樣學我喺度咁樣揸住半空啦，你可以放喺個砧板上面刮嘅。咁點解我揸住半空咧？咁因為想俾大家咧望得清楚啲。咁你可能會問，喂，黃色嗰啲嘢咧，我哋可唔可以之前刮定啊？刮唔甩㗎喎，要煎熟咗先，或者你選擇烚熟咗佢之後咧，先至刮得甩㗎喎，好奇怪㗎。好啦，假如咧你再想乾淨啲嘅話咧，你可以揾把刀咧，再刮一刮側邊呢啲地方，都有少少㗎，記唔記得啊？攞翻個兜喺度，易啲整走啊！好，哇，乾淨晒啊！呢個豬肚放喺入邊抹咗呢啲嘢先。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將個豬肚咧解開佢啦，撳實佢，用把刀解開佢一半。好啦，跟住咧，你解開咗之後咧，仲有少少肥膏，我哋要整走埋佢啊！用鉸剪啦。好，搞掂，閂埋呢啲嘢，抌咗佢。跟住我哋可以煮嗰個湯咯噃。煮湯咯噃，嚟到呢個步驟係咪覺得呢個胡椒豬肚酸菜湯咧嚇，或者係胡椒酸菜豬肚湯啦嚇，都好有心機啊！需要啲時間嘅，所以咧，如果你喺屋企咧，真係又係嗰句啦，有人煮呢一個湯俾你咧，你真係要多謝多謝。
當然我係同我啲屋企人講啦。好嗱，咁我哋咧整熱咗個煲啦，我哋落少少油。我咧就喺街市度買咗啲豬脊骨，咁我用咧去熬個湯咧就會好味好多嘅。好嚟咯噃，我哋煎一煎佢。用嘅咧係一個中大火啦，咁我哋咧就做到嗰啲脊骨咧有少少啡色，咁然後咧我哋再煮一煮佢，咁佢嗰啲臊味都會走咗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用一個煎嘅方法去做嘅。咁啊當然，如果你覺得咁樣做唔放心啊個人，我哋咧可以又係用烚個方法做嘅。咁今集呢個食譜咧，我哋就用晒煎呢個方法。咁當然烚個方法都得，咁你自己揀邊一個方法適合你多啲啦。好啦，如果你就咁叫一叫佢都起到身嘅話咧，咁即係話佢 ready 啦。咁你可以喐一喐佢咯喎，再煮埋其他嗰邊。好啦，咁啊煮到咁上下咧，我哋就落啲水咯喎，然後呢白胡椒包放落去，跟住再加啲水，然後咧你就放你嘅成頸豬肚落去啦，然後再放你啲鹹酸菜。再加水，然後冚蓋煲滾咗之後咧，就轉細火就煮佢8個字 ，OK？ 咁啊煮完8個字之後咧，我哋就攞翻個豬肚出嚟，因為咧我哋就唔想嗰個豬肚咧太過熟喎，然後咧再將個湯咧熬多8個字，得唔得？即係8個字攞豬肚，跟住咧8個字齋熬嗰個湯，連埋啲胡椒 ，O 唔 OK 啊？就係咁啦。到最後咧，我哋再放翻個豬肚落去，再整翻滾佢，咁咪得㗎啦。好啦，8個字之後開嚟見下人先，正啦！而家咧我哋可以攞嗰個豬肚出嚟咯喎，哇，都正啦，擺出嚟喺度先。好啦，跟住咧繼續咧去煮下呢一個湯啦。咁而家咧再煮多8個字，好快飲㗎啦。好啦，個豬肚咧就凍咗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切一切先。我哋咧中間切開佢先，耶！就係咁切啦。咁然後咧 up to 你啦，切咧就唔好太過幼，正。好嗱，一陣咧仲要煮多一陣嘅嚇 ，OK？咁我哋而家咧就等嗰個湯再煮緊啦嚇。轉頭咧我哋就要泵翻大個火，再煮多呢一個豬肚一陣咧，咁咧就 ready 好好食噶啦。轉頭再見啦。好啦，最後嗰5分鐘，我哋咧泵大咗個火，大滾咗呢個湯先。咁然後咧，我哋就攞翻呢一個胡椒包出嚟。哇！暫時擺喺度先嚇。跟住咧，放嗰啲豬肚落去，大滾啊嚇。最後放翻啲杞子，冚蓋。中大火煮埋嗰5分鐘也得，食得啦！哇，好開心啊！黐線，very good！ 哇，啖湯先真係正，飲啊！足夠嘅胡椒味啦，嗱。呢個食譜嗰個胡椒咧係我喜歡嗰個份量啊嚇！你如果跟足話，然後咁辣嘅咁樣，咁咪下次落少啲咯。好，試下豬肚先，啱啱好，爽口啊，好舒服，真係有少少我阿爺嘅影子啊！呢個湯。當然，永遠都係覺得我爺做得好味啲啦。有興趣咧都可以跟呢一個食譜嚟做下嘅喎。其實咧呢個係半湯半餸啊，我可以話洗嗰陣時咧係難啲，因為多咗啲時間。但係咧，我覺得值得一試嘅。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食嘢。